我哋嘅當中係有人會出賣我嘅。誒，冇呢個意思嘅主啊，係咪我，Peter，啊？你咁乖，咁係咪我啊，主？阿 John 都唔係你。你冇問下係咪你咩？麵包就係我個身體。主啊，我未攞到啊！哎呀，呢支紅酒就係我嘅血。主我咧，我未有喎。我嘅血啊！飲食飲啊！我先告辭啦。誒，趕時間。係咯，我趕時間。係咯，趕時間咪走先咯。走先啦。